Hello，歡迎到戀意廚房。今日嘅推介氣炸鍋西多士，唔煎唔炸，健康又好食。Let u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我係大叔。嗱，今日咧我會整咧就係西多士。咁你可能會話：喂，西多士好多人都識整啦，好簡單啫嘛嚇，整一整抌落去炸咪得咯。呢個就係問題啦。好多時好多嘢好食，佢哋係要炸或者半煎炸，但係都係用好多油。咁想食得健康啲，但係想食到好食嘅，咁點樣整咧？嗱，我有個新嘅系列就係氣炸鍋。嗱，從今日開始咧，會間唔中我就會有啲食譜係用氣炸鍋做。西多士就做頭炮。點樣用氣炸鍋整西多士？又唔使好多油，又唔使攞嚟炸，食得健康，食得好味。Let us begin。首先咧就係個麵包。我就買一普通 size 嘅，咁跟住就花生醬同埋士多啤梨醬。但係麵包咧，如果你買到厚切嘅咧，或者自己切嘅咧，切厚啲咧就效果更加好。但係我今次就係買唔到，咁就用薄身嘅，一樣得嘅，只不過係即係睇落去就冇咁靚啊。花生醬咧同個士多啤梨醬咧，就係睇下你。如果你俾小朋友唔食得花生醬，你可以用士多啤梨醬。但係如果你小朋友食得花生醬咧，可以兩樣一齊好食噶，士多啤梨加花生醬啊。咁但係如果普通大人咧，就梗係花生醬啦，傳統啲好味啊嘛。牛油咧就要攞出嚟，等佢軟少少，跟住咧先可以切，唔係就好難切。咁但係咧入面咧就有1湯匙咧就要溶咗佢，另外1湯匙咧你嘅份量咧，你即係嗰個 size 咧大概咁啊，你就切2片，切咗出嚟之後咧，因為你容易啲切，但係切完咧要擺翻落個雪櫃。原因咧就係佢硬身咧先好食啦。糖漿咧就我用普通薄餅 pancake 嗰啲糖漿嘅啫。嗱，因為咧本身有一啲專係西多士咧，但係我咧就喺呢邊美國買唔到嘅，咁我都唔會去諗啦。咁就用呢隻糖漿一樣好食嘅啫。麵包咧，我以前咧做幫人哋做賣奶茶整台式嗰啲好似多士又好之後去整咧都係師傅嗰陣時咧我唔知嘅，跟住咧就切咗成日切得唔靚。其實咧就係切方包咧都有講究嘅。首先咧就方包咧就你攞你成間屋最利嗰把刀啦，咁跟住咧你咧就盡量咧就唔好即日買新鮮麵包就即日切，你攞咧就隔1日，跟住咧就唔好大力撳落去啊，唔係咧你壓到扁晒就唔靚。輕輕托住嗰啲麵包一隻手，另外一隻手咧就輕輕切，慢慢切，唔好心急。切方包你切得太快啊，太大力咧，佢就會就係變樣啊，或者壓到佢扁咗就唔好睇嘅。慢慢切，唔好心急。我嗰陣時切麵包開頭切得唔靚，我記得師傅都叫我切咗幾個禮拜麵包，真係陰功。咁慢慢就係咁。其實好簡單嘅，你只要唔用力，慢慢你揾隻手托住，等嗰啲麵包唔好喐，跟住另外嗰把刀就切啦。嗰啲麵包皮咧，如果你有陣時會炸嘢，其他嘢留翻佢啊，跟住擺1-2日之後咧，就揾個攪拌機攪碎佢，跟住咧就可以你做炸嘢嗰陣時咧，嗰3關咧外面嗰層麵包糠咧就用佢哋就得噶啦，唔好嘥。如果唔係就抌咗佢啦。如果你冇諗住炸嘢嘅，切呢個麵包牛油就係咁薄，咁2塊，咁加埋咧，我呢度睇咧就係1湯匙嘅分量。咁其實隨你，因為我要整甜品，其他嘢我要計到啱啱好，因為我睇得翻咁下次譬如我整甜品整蛋糕咧，嗰個牛油就唔係差啲，咁有味道有就但係其實就你哋如果冇做呢啲嘢，冇乜所謂嘅，幾大嚿都麵包咧，你話喂點樣搽花生醬又好士多啤梨醬又好，唔好搽到滿晒，個邊留翻啲位，因為
花生醬又好，啲甜嘅嘢又好，佢預熱咧好容易燶噶。如果你擺得搽到太邊咧，一陣擺落去個氣炸鍋嗰陣時咧，跟住佢會燶同唔好睇之餘咧，仲要有陣燶味喺度，就唔好食噶。咁所以就唔好搽到太邊嗱。士多啤梨醬咧，我就中意揾啲有士多啤梨果肉喺入面嘅，咁咧就會好啲啦。你放喺個手掌上面輕輕地咁樣搽。有啲人中意搽完先切個麵包嘅，咁隨你，其實冇乜分別嘅。我係中意咧，即切好之後先搽，咁咧就唔會話嗰啲醬咧太邊啦，跟住整燶咗個西多士。咁嗱，士多啤梨醬咧本身咧好多牌子都係偏甜，我平時咧其實就搽一邊嘅。咁今次諗住俾你哋睇咁搽兩邊，但其實搽一邊咧就好夠味。咁你另外嗰邊咧，你中意其實可以搽少少牛油嘅，好食噶。但係如果你話你中意甜啲嘅，你可以搽晒兩邊，好似我咁樣。嗱，而家好多新式嘅咧西多士咧就話用煉奶，其實就如果花生醬配煉奶，我覺得唔係好夾嘅。咁但係咧士多啤梨醬配煉奶咧 OK 嘅喎。如果你要整咧，可以試下。所以我今次咧會見到係鴛鴦嘅，花生醬嗰邊落糖漿，士多啤梨醬呢邊咧就落煉奶。因為佢本身士多啤梨醬比較甜，咁所以咧你就可以落煉奶，就冇咁突出個味，同埋有少少奶味咧。你有陣時都會煉奶點新鮮士多啤梨食噶啦，有啲人。所以咧個味係夾嘅，亦都係好食嘅。嗱，咁咧記住。你用個刀咧搽花生醬咧，搽完咧就洗乾淨抹乾先搽士多啤梨醬，唔係呢個士多啤梨醬壞，或者調翻轉都係或者好似我咁換第二把餐刀又好牛油刀都好預熱200度啦。我寫咗喺嗰個影片度3分鐘咁咧你就入面記住唔好擺牛油紙成唔係佢因為一路吸噶。佢一路吸上去咧，你個牛油紙咧冇嘢壓住咧，佢會升咗上去會燶噶。因為我試過，所以你哋要小心。淨係擺個爐入去預熱，一定要預熱，唔係就唔成功。呢個就係秘訣啦。預熱咗之後咧，你等佢就擺趁佢預熱3分鐘咧發定啲蛋啦，跟住牛油攞去叮15秒，咁整溶佢啦。因為一陣要搽喺張牛油紙上面嘅，咁你嗰個西多士先唔會話黐底咁蛋就用叉就最方便啦，用叉嚟發。咁發完咧，咁佢嗰個焗氣炸鍋一得啦，你就擺個牛油紙落去有啲熱㗎，所以你哋小心擺完個牛油紙之後咧，就搽少少牛油喺上面你話你有嗰啲噴嗰啲油咧得唔得？噴嗰啲油得，但係咧。我覺得咧用牛油咧個味夾啲嘅，咁所以咧你就最好咧就用牛油跟住咧你就去搽完個未用之前咧，你就擺翻嗰個兜入翻落個氣炸鍋，因為唔係你預熱就冇用啦，佢就攤翻凍好似我咁跟住你要準備整之前咧，先搽牛油先染咗啲邊我就用手嘅，因為一用筷子用其他嘢夾咧個包會變形，就唔好睇嘅。我就用手輕輕整咗4個邊，跟住兩邊由佢浸夠嗰啲蛋漿。如果厚身嘅咧，佢其實吸得多啲嘅，所以你見到我咧話3至4隻蛋咧，其實係越厚身噶。咁但係我今次呢隻薄身咧就其實蛋就用唔到咁多，但係我想俾你睇就咁擺入去180度就焗佢6分鐘。焗完一邊咧6分鐘睇下幾靚。你而家咧就反轉佢，照樣180度4分鐘搞掂噶啦。跟住出嚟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咧成個西多士咧脆卜卜噶。你可以轉頭咧，你可以聽到啲聲咧係脆卜卜噶。呢個紙咧，你會見到開始有啲黑咧。再整多一塊咧，
就要換噶。如果譬如你整3、4塊咧，你一定要換嚇。就唔可以不斷咁整嘅，因為唔係咧會越嚟越黑。你所以咧一陣會睇到咧，我第2塊咧係黑過第1塊嘅。嗱，跟住咧就攞雪咗嗰2塊牛油啦，擺1塊喺面，跟住其實就得噶啦。不過我要整埋士多啤梨餡，所以咧我要重複個步驟做多一次。嗱，俾你聽下有幾脆。嗱，說時遲那時快，第2塊都整埋啦。嗱，你會見到右手邊嗰個士多啤梨餡，因為再用翻嗰張牛油紙，你見到佢明顯係窿少少，即係會黑咗少少嘅，但係都係好靚嘅。但係你去到第3塊咧就唔得啦，所以就唔好黑。如果你整多過2塊咧，就一定要換牛油紙。嗱，而家切開俾你哋睇下，話佢入面簡直係正啦，一定同你出面食嘅冇分別啊！仲要係健康啲，你食唔到話佢係油炸煎啦，定係氣炸鍋，佢一樣咁好食。但係咧你就唔使係好多油，或者係搞到又煎又炸咁麻煩啦。花生醬呢邊梗係糖漿啦，跟住士多啤梨嗰邊試下新口味，士多啤梨醬就配連奶，保證你會中意。就係咁簡單。如果我整到你都整到啦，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 GX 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 GX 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